好啦，咁咧而家又講下工業化學究竟要背嘢啦。咁我之前咧，其實我自己考 DSE 嘅時候，我就整咗份 notes 俾自己，咁當然係英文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幾經辛苦咧，我終於即翻譯成中文啦。喺睇完本書之後，咁咧所以你工業化學需要背嘅筆記咧，即係咁當然有其他嘢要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 paper one 教嘅嘢，而係單單 paper two 專係 paper two 講過嘅工業化學嘅化學反應咧，咁就係呢張紙就包括晒啦。咁當然我冇包括誒誒化學還原嗰啲電池啊嗰啲嘢啦，因為工業化學都有考嘅，但係我冇包括落去。咁但係嗰啲嘢你應該 paper one 讀咗嘅話，你 paper two 就應該識嘅，所以我就唔再講啦。好，咁我就即刻嚟料啦。咁你可以準備一張紙啊。咁我嗰陣時咧。即係呢張紙係我嗰陣時 DSE 揾張 A4 紙 scan，然後揾翻 A4 紙自己背嘅，因為我去考場方便去攞出嚟背啦。咁當然你用 iPad 都得嘅，因為而家你都可以攞 iPad。咁我就中意用實體嘅嗰陣時，因為我唔知你中意用咩。咁我總之我需要一張白紙打橫嘅，係啊。咁你就攞起你支筆同埋熒光筆，係咁我哋就嚟啦。好，記得預啲位啊嚇，因為我想一張紙過，咁你背書會方便啲啊嚇。OK，咁我哋首先喺呢個左上角開始嚟啦。咁咧我哋就講下哈柏法啦。咁哈柏法咧係工業入邊其中一個好好好偉大嘅工業化學方式嚟嘅。咁我而家喺歐洲讀緊呢個環境歷史啦，咁環境歷史都包括工業革命呢啲嘢啊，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哈柏法點樣影響呢個工業革命啦。咁因為哈柏法整到呢個，你知唔知呢個有咩咁重要啊？呢個重要嘅程度咧係，哇！佢係用嚟整佢最後咧，佢係會經過埋奧斯華法咧，係會出呢個。然後就可以生產肥料。肥料好重要，因為肥料代表咗食物，食物代表咗人民嘅生活。當人民冇食物，就會饑荒，饑荒就會打仗，就會世界唔安寧。咁所以咧，哈柏法咧，當佢一出現嘅時候咧，就解決咗世界上好多問題啦。咁話佢整到肥料，咁關少少歷史背景啦，就係嗰陣時，英國咧就成日去殖民，即係去攞殖民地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。舊陣時未有哈柏法之前咧，未整到肥料之前咧，佢哋用雀屎做肥料嘅。咁啲雀屎咧，通常都會喺一啲比較貧窮嘅國家嗰啲地方度啦。咁所以點解佢要成日殖民好多地方？係啊，咁就係攞佢啲雀屎其中一個製造肥料啦。係啊，咁嗰陣時就打仗喎。咁我唔係淨係英國佬想即係農業發展得好啊嘛。咁有其他地方都想農業發展得好喎。咁就包括歐洲其他地方啦，特別係可能法國啦，同德國嗰陣時佢哋好強啦。係咁，但係哈柏法嘅出現咧，就整到 NH3啦。咁 N 咧就係重點啦。咁哈柏法嘅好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咁準備講咯，好多廢話啊，啱啱唔好意思啊。好，講下 N 先。咁 N 咧喺邊度嚟咧？就係呢個液態空氣嘅分層蒸餾啦。我唔知叫分層蒸餾定咩，因為 paper one 有講嘅，應該叫分層蒸餾，你改翻佢啦。係啊，分層蒸餾啊嚇，咁就會有 N 啦同埋 H2啦。咁呢兩樣嘢咧就唔難攞嘅，即係比起雀屎去挖佢，然後再運輸過嚟咧，呢兩樣嘢咧係方便過去挖雀屎嘅。咁呢個 H 咧就會嚟自呢個蒸汽重組啦、重整啦、蒸汽重整。係咁，我再講啦。咁哈柏法咧，你入邊啲細節嘢你係背晒嘅，佢嘅溫度啦，佢嘅大氣壓力同埋佢用咩催化劑，我哋都要背啦。大氣壓力咧，我會背450。點解我會背450咧？就因為蒸汽重組用900，咁我就會諗啊，即係背緊呢幅圖嘅時候，450乘2等於900咁樣。OK，咁佢大氣壓力就係200啦，同埋用鐵粉啦嚇。咁一定要寫鐵粉嘅，你寫鐵唔得，你要寫鐵粉，因為鐵粉增加佢嘅表面面積，提升佢個催化劑的效率。OK，咁就出咗 NH3啊。咁你公式自己巴啦，自己評啦。OK，佢個放熱嘅，好啦，點解我要特登提及佢係放熱定係收吸熱咧？咁就係咧喺呢個工業入邊咧，我哋會想快，講效率嘅。咁溫度越高嘅話咧，當然就越快啦。咁但係你係放熱效果喎，溫度越高會令放熱嘅嗰個平衡會褪翻去邊啊？會褪翻去左邊啊嘛。你放熱，跟住你有溫度加熱，咁
咁佢咪會吞翻去左邊啦，咁就唔理想嘅呢樣嘢，因為會令你嗰個得到嗰個 percentage yield 啊。生產率下降，咁所以就唔好嘅。咁所以我哋就用450度。咁你會覺得450度都唔低溫啦。咁但係如果喺工業入邊咧，450度係一個十分之低溫嘅嘢啦。係啦，咩叫高溫咧？90度先叫高溫。450度係中規中矩啦。200度就算低溫嘅啦。450度咧就唔係太低溫，又唔係太高溫度去左邊啦。低溫少少可以促進佢放熱向右邊啦，嗰個平衡搬去右邊啦。然後同埋亦都有啲溫度啦，俾佢個反應唔好太慢，咁所以你就背450啦。係啦，咁呢個蒸汽重整咧就可以提供咗 H2啦。咁所以咧 N2同 H2嘅得到嘅方法好簡單啦。咁蒸汽重整都係一個十分之重要嘅 process 嚇。咁就係用水啦同埋 NH4。咁好嘅地方就係我哋好工業化好着重錢，係啦，嗰樣嘢越容易得到咧就越平。係啊，咁水同埋 NH4 都係啲好容易得到嘅嘢啦，係咁，所以成本又好低。只要成本低、效率快，咁我嗰樣嘢就會成日好用喺工業入邊。咁所以呢啲工業化學就咁偉大啦。我話 NH4咧喺邊度？唔係 NH4，OK，CH4 邊度嚟咧？CH4係可再生能源嚟嘅，佢係由堆填區咧天然氣啦同埋廢紙熱氣熱解氣化，係啦。總之廢紙堆填區啦，天然氣咧就係 CH4啦。咁咧咁但係 CH4有樣嘢唔好嘅，就係咧你諗下，你喺堆填區，你想收集 CH4係咪一件容易嘅事咧？就唔容易嘅。首先佢好散啦，佢好輕啦，係啦，咁同埋佢好難收集啦。總之好難收集啦。咁但係佢係一個佢係一個十分之潔淨嘅能源嚟嘅。OK，就算燒佢嘅話。係同埋係可再生啦。佢會問嘅，佢有問過啦。CH4嘅特點算唔算可再生定係點樣？係可再生能源嚟嘅，因為係用之不盡嘅。只要你一日有垃圾有沼氣嘅地方就有 CH4。OK，係咁，你係要背佢催化劑啦。咁NiO 啦，咁佢個溫度我都講咗啦，就係450乘2啦，就係900啦。咁個大氣壓力就係300大氣壓力啦。係啊，咁呢度咧，我有用黑色咧寫低佢哋嗰個 range 嗰個大概嗰個溫度喺邊嘅。咁你唔需要背個大概啦，你可以背個實質數字。總之佢到時問個溫度幾多，你背咗呢個實質數字抌落去咧，咁就啱啦。OK，咁啊，蒸汽重整咧就會蒸汽人啊，蒸汽重整氣重整，我唔知邊度嚟啦。係啊，咁就會出到 CO 同埋 H2啦。OK，咁同埋咧呢一個呢個吸熱嘅反應咧，咁所以咧吸熱嘅反應咧越高溫係有利吸熱嘅反應，咁所以咧就去到900度。咁所以咧你越高溫咧，佢唔單止反應更快啦，仲要將成個平衡傾向右邊，咁所以係十分之理想嘅。如果高溫嘅話，好啦，咁呢個蒸汽重整到一氧化碳同埋H2咧，呢兩樣嘢加埋一齊，呢個混合物嘅名就叫合成氣。咁合成氣呢樣嘢咧，呢個名啊十分之重要，OK 係有1分嘅，亦都隔2、3年考一次就會問你 H2 加 O2呢個氣體混合物叫乜嘢，咁你就同我講合成氣，咁就有1分。好啦，合成氣有咩用咧？就係用嚟整甲醇啦。好啦，甲醇咧就係由合成氣組成啦，十分之方便啦成件事。咁但係佢個催化劑咧就有3樣。OK，你同時寫3個催化劑啊嚇，唔係寫其中一樣，唔係3揀1，係3個都寫，就係 Cu 啦，鋅 oxide 啦，即係鋅 O 啦，同埋我唔知個中文係咩啊，我唔記得咗啦已經。氧化鋁，我唔記得咗係，總之啦。Al2O3啦，咁佢個嗱呢一個咧就唔一定背得咁熟啦。我覺得上面嗰兩個背熟啲要重要啲啦。咁當然都要背啦。咁佢個溫度就係250啦，大氣壓力就係大概200至50至100啦。咁你盡量記得噶啦，最緊要都係記哈柏法嘅溫度啦、大氣壓力同埋佢嘅催化劑。好，咁甲醇我哋咧就會做一個process 係叫甲醇碳化，我唔識讀啦。咁但係呢個咧做完之後咧可以做到乙醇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嘅甲醇啦會加 CO 啦，咁 CO 邊度嚟啊？又係
可以由呢個蒸汽重整得到好多一氧化碳啦。咁我哋會用兩款催化劑嘅，一個咧舊款咧就係 HI 加 RH，我哋叫猛山刀，誒佢英文嚟嘅，咁譯咗中文就好奇怪啦，猛山刀製造法啦。咁新式咧就係 HI 加 IR 啦。咁至於點樣背新式定舊式咧？嗯，咁你望下呢個表啦。咁喺呢個過渡金屬入邊咧，你見到45號啦，同77號咧就係 RH 同 IR，咁一個上一個下。咁 RH 就係舊款，IR 就係新款啦。嗯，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喺第55課有提及到嘅就係新款比舊款嘅好處在哪裏，然後就提及佢個好處咧，就連結埋關於呢個綠色工業化學嘅概念，就係點樣可以保護環境啦、慳錢啦、慳電啦嘅概念啦。OK，咁舊咧就會你見到我冇 high 咧，好明顯唔使你背啦。咁但係你都知啦，係佢嘅唔好處就會生產更多副產品啦，CO2同埋 H2啦，咁就會根據呢條公式啊，咁唔使背。OK，咁新式嘅好處在哪裏咧？就係佢嘅相反啦。首先佢係更少副產品啦，即係更少副產品啦，同埋 IR 比 RH 平5倍啦。催化劑嘅穩定性提高啦，用較少水啦，因為佢會出較少用較少水。咁由於佢用較少水，就會出更少嘅副產品啦，因為副產品係基於有水嘅存在啊嘛。用較少水，咁所以咧佢最後用蒸餾步驟都較少啦。只要越少步驟越慳到能量咧，咁同埋越慳到錢咧就會更好啦，就會更加綠色同埋環保啦。我哋所謂叫係啊，咁所以整體嘅速率咧都提升啦，好啦，平啦，穩定啦，較少步驟啦，等於較少能量啦，同埋快，咁一定係更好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對比咗新式與舊式嘅呢個甲醇碳化，我唔知咩叫碳啦，讀個碳字啦。OK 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睇下右上角啦。好，如果覺得太快，你可以停低呢條片啦。咁我哋講下奧斯華法。咁奧斯華法就用嚟整硝酸啦。咁硝酸嘅原材料咧就係NH3。咁 NH3咧就係嚟於哈柏法。咁所以咧哈柏法同奧斯華法咧係緊緊相連嘅。佢哋係一齊合作去做呢個肥料啦。咁呢啲公式咧係唔需要背嘅，咁但係我都十分之強烈建議嘗試評一次啦自己，因為你都練習點樣評啦。咁首先我講下，即係慢慢介紹下點樣評啦。咁咧由於評你會由1啦、2、3、4開始去做啦，咁直接幫我背咗用四，因為你背咗個 n 幾多咧，咁你之後評咧你就唔需要撞或者嘗試究竟評個數字係乜嘢啦。咁讀化學讀到死下死下。係啊，個死下死下就個四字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平會擺個四喺前面先嘅。咁第一步咧，咁其實大概都背到啦，就係應該用 PT 啦。咁個溫度咧就同哈柏法差唔多嘅。咁個大氣壓力就係8 atm 啦。咁你見到我冇 highlight 俾你都好明顯唔重要啦。咁首先整咗 NO 先啦，咁啊出 NO2啦，再加氧氣啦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 NO2加再泵啲氧氣落去，再泵水。嗱，你唔加水落去咧，唔係你唔加氧氣落去咧，直接用呢個咧係平唔到啊條色。咁所以你一定係會再泵氧氣入去嘅，OK？咁就整到呢個啦。咁呢個過程中咧就可以整到硝酸啦，就可以整肥料啦。咁燒肥料點樣生產咧？就係透過中和反應嘅。中和反應就係硝酸啦加哈柏法所製造嘅 NH3啦，就會出到呢個啦。咁所以肥料咧係取決於呢啲iron，佢中文係咩啊？離子啊，係啊，取決於呢啲離子啦。OK，係啊。咁再講多少少啦，即係你見到 N 咧，on 咧呢樣嘢咧，你就會諗起肥料，因為再講多少少啦，生物入邊有樣嘢叫氨基酸。係啦，氨基酸點解叫氨基酸咧？就因為入邊個氨基酸用嚟整蛋白質嘅。係咁植物入邊有植物嘅蛋白質，雖然我哋唔係從植物入邊吸收蛋白質，咁植物都需要製造蛋白質去生存嘅。咁佢哋個蛋白質來源咧就唔係好似我哋咁食肉啦，咁佢哋就係嚟自於肥料嘅氨啊。OK，咁所以咧肥料好重要啊嚇。
好啦，咁講咗哈柏法同埋奧斯華法嘅關係啦，咁我哋除咗哈柏法之外咧，第二個最偉大嘅法、最偉大嘅工業化學嘅嘢咧，就係接觸法。係啦，咁佢英文叫 contact process 啦，咁直譯就係叫接觸法啦。咁接觸法咧係用嚟整呢個硫酸嘅。咁講過啦，硫酸都好重要啦，咪成日都講啦。咁硫酸嘅化學公式咧係唔需要背嘅，最緊要係第二步。係啊，第二步咧，我唔知佢有冇機會叫你背啦。咁我就唔到有機會嘅。咁但係佢有機會係叫你講翻佢嘅催化劑啦，同埋嗰啲嘢啦。咁你見到佢哋啲溫度咧，大概都係450啊，咁就同啱啱即係呢個啦，哈帕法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壓力十分之方便咧，就係一個大氣壓力啊嚇。咁呢一條公式咧，同某一條之前學過公式十分之相似嘅，就係一啲自然環境導致嘅，自然環境導致嘅，冇概念冇概念。一啲自然環境導致啊，例如酸雨啊，係啊，酸雨咧就係 SO2啊，咁 SO2記唔記得喺邊度嚟啊？喺呢個嗰個叫咩咧？化石燃料啊，化石燃料嗰個 SO2邊度嚟啊？係工廠區嚟嘅，工廠區點解會出 SO2啊？因為啲煤啊，啲煤唔夠潔淨啊，煤入邊你挖取嘅時候，入邊會帶埋 S，會帶埋硫。咁你燒煤嘅時候咧，順便燒埋啲硫啦，咁就會出咗 SO2啦。咁 SO2就會去咗空氣入邊啦，咁接觸到雨水，溶於雨水就會出咗酸雨啦。咁就係呢個係啦，咁就 SO3啦，再溶於水咧有酸雨嗰啲 friend 啊。OK，呢個係類似嗰啲嘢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唔係，即係佢唔係絕對上係酸雨嗰條公式嘅，但係酸雨咧，即係你再拆分佢好多細節嘅嘢咧，咁其實就係呢一個SO2加咗空氣入邊嘅氧氣啦，然後再溶於水啦，咁就 SO3再加水咧，咁酸雨嘅製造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幫我記得酸雨咧就唔係 H2SO4，酸雨係 H2SO3。OK，我都係咁樣練一練 paper one 嘅嘢啦。咁最後咧，經過即係慢慢你抄落去啦，咁你就會出到 H2SO4 啦。咁 H2SO4 嘅重要性咧，都係製造肥料啦。咁點解會製造肥料咧？佢個 N 咧就唔重要嘅。咁但係有時候咧，佢哋會將呢個啦溝呢個。咁都係整其中一款肥料啦，係啊，咁成日，但係佢個效率就唔係好高嘅，效率最高咧都係呢個最多胺嘅混合物啦，係啊，整肥料啦，咁我覺得肥料還好，最緊要係金屬加工同埋電池製造。嗱，我自己中意車啦，電車嗰嚿咁大粒電池咧，哇，咁大粒電池咧入邊嗰個液態電池咧入邊就係硫酸，OK。我唔係一直講硝酸啊嘛，總之係硫酸啦，OK，咁最緊要啦，係啊，咁仲有一個清潔劑啊、染料同埋顏料呢啲嘢都係要用佢啦，OK。好，咁我哋翻到嚟少少啦，呢度咧就講一背啦，都係，好啦，講下呢個CH3OH 嘅重要性啦，咁佢係原材料貨生產呢個乙酸啦，同埋甲醛啦，咁乙酸同甲醛都係啲工業或者建築需要用嘅化學物質嚟嘅，OK，係啊，咁同埋可以用嚟做燃料。咁呢一嚿嘢咧喺呢個燃料界入邊咧十分之好，因為佢十分之潔淨啦，同埋佢可以完全燃燒啦。首先佢嘅 C 嘅比例好少，咁所以好容易完全燃燒啦。然後佢自己都有個 O 啦，咁所以提供嘅氧氣俾佢亦都較少啦。咁所以咧前一段時間啦，即係唔係呢段時間，而家唔興講啦。但係前一段時間好興嘅就係生物燃料啦。咁就係嗰陣時講話啲啲工廠咧就會叫啲貧窮國家去種多啲粟米啊，或者唔知某種米同稻米啦。咁嗰啲米咧，整粟米提煉之後咧就可以整呢一隻CH3OH 啦。係啊，咁就可以整一啲潔淨能源啦。咁當然係十分之昂貴啦，即係你要啲農夫種呢樣嘢，然後再提煉佢啦。係啊，係潔淨能源。咁但係佢嘅
你所犧牲嘅嘢就係農夫可以生產到其他更加大利益嘅農作物啦，同埋會令到農作物單一化啦。咁都係啲類似嘅嘢啦。我唔因為你冇讀通識啦，咁所以就可能對你冇乜用嘅。咁但係我都順路講一講啦。OK，咁講下乙酸啦，最後咁乙酸咧就會整 PET 啦。咁 PET 咧你唔知你身邊而家有冇膠樽定咩啦？咁 PET 係咪整膠樽嘅？咁你得閒你可以去買 Bonaqua 水樽定係唔知乜嘢綠色嗰隻牌子叫咩蒸餾水啊？係啊，係你望個底擰落去，咁你就會寫 PET，然後佢有三個形包住佢，咁就係可回收嘅 PET 啦。咁我中文長名就唔需要背啊，你就寫 PET 啊。咁第二咧就係 PVA，PVA 膠係啊，成日都聽 PVA 膠啦。咁 PVA 膠咩咧？就係隻膠水係啊。咁你白膠漿啊、漿糊筆啊、水性顏料啊、紙張嘅塗層啦，都會用 PVA 嘅。咁通常我都會背膠水就得噶啦，因為 PVA 膠白膠漿就係 PVA 啊。OK，咁呢一幅圖咧就係大致上咁樣啦。咁工業革命咧就係最重要呢啲啦。咁至於其他嘢，你有問題再問我啦。好，拜拜。